今日嚟咗屯市嘅上海老路咧，食佢個早餐啊！其實呢個早餐咧已經開始咗有個零兩個月㗎啦。佢嘅賣點咧就係免茶芥啦，免加一嘅。咁套餐嘅價錢咧都係 OK 㗎。咁而家咧額外咧就多咗嗰個醒神早餐咧，就係呢個糯米雞啦，同埋呢個點心拼盤嘅。另外咧加10蚊咧，仲有點心一款可以配添。咁至於咧之前嗰啲餐牌套餐咧，就係有呢啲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其實佢嘅價錢都 OK 嘅，其實呢間嘢價錢都偏貴嘅。如果你食開午餐或者係夜晚黑嘅話，佢都一定係有茶芥加一服務費。咁另外咧，佢嗰啲凍飲咧都係唔使加錢嘅，檸茶、檸水啦、咖啡啦，全部都係唔使加嘅。咁我最早餐咧就去到11點半嘅，咁個時間都幾好，可以瞓晏咗都可以嚟試下。咁首先咧就嚟咗個蒸水餃嘅啊，出晒煙嘅，好熱啊！佢真係即刻蒸啊！啖麵嚟咗啦，咁個份量咧都 OK 㗎。之前我哋都食過呢個早餐，其實咧佢個啖麵係好食嘅。咁下次你哋都可以挑選下呢一個麵嚟試下。